呢邊就好似高度上邊就好似升一籌啲喎。係咪呢邊勁啲嘅？坐喺地下呢邊。啱啱打完，我知㗎，我諗高路都高啲啦，大嘅啲啦，一爆入去就爆咗去啦。仲有邊個咧？今日多咗阿傑，多咗細域，再多咗邊個？係咯，細域咯。好啦，啊，索命，多咗3個今日齊咗啲。上次咪嗰幾個係臨時拉夫嚟㗎。唔係全部，上次嗰個有一個34嗰個咪有時有啲，係啦34嗰個咪，佢都係嘅。嗰個好似今日冇嚟㗎啦。係啊，今日冇嚟。係我得幾個人？有7個。我係6號犯規王啊！6個人喎，求其搞咗一個有方差文書喎。呢度好似種子隊嚟嘅呢隊。呢隊種子隊。好似我見佢打2場喎，你哋唔知打3場，2場啲3咁犀利。咩種子隊？我覺得佢哋係出嚟 hea 下啦，就聯誼隊啊嘛。好似你嗰啲，我哋比佢哋仲更加，我哋真聯我哋假聯嚟㗎嘛。好細。我哋有做嘢㗎。